係啦，咁大家好啦，阿烏胡天立啦，咁樣，原本都寫咗好多嘢想分享嘅，但係其實發現其實有好多嘢大家睇啲 description 都已經可以，咁我冇乜需要，咁所以抽咗2點同大家分享啦。咁第一點咧，基本上就係關於去思考教會呢個問題咧，我自己就比較煩惱，咁因為有時呢啲關於教會是什麼又太虛太實都好麻煩嘅呢樣嘢，係啊，太虛就講乜嘢啊，咁太實又好似有好多嘢要，即係要好多嘢要處理，未必一時三刻處理晒。所以到最後呢，我寫呢首歌嘅時候呢，揀咗神學家孔漢斯啦，咁佢在途中嘅角度出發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佢就話佢上次講嘅嘢就係我哋思考教會嘅身份嘅時候呢，其實係應該用一個時空流動嘅角度去思考啦。咁樣即係其實頭先有好多老師都講過好多好差唔多嘢啊，係啊，咁所以我都唔需要特別講，就係我哋作為教會喺呢個同一個時代，在座嘅可能都係返教會嘅。雖然我哋唔同宗派或者唔同地區，甚至唔同身份，但我哋都係喺同一個時空經歷緊同樣嘅事情。咁所以我哋去返教會，或者唔好話返教會，我哋去成為教會嘅時候，我哋應該係點樣思考呢？所以第二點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關於呢首歌呢，有一個字我覺得好緊要嘅，就係同啊。同佢有好多同乜嘅咁樣，係啊，咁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聽呢首歌或者去唱呢首歌，其實唔單單淨係我哋自己一個，就係我哋一齊可能喺今日喺呢個地方，我哋一同去經歷，或者無論第時嘅時間點樣，我哋都係一同去經歷，一同去繼續前進咁樣啦。咁所以最後期盼我哋唔好單單淨係為咗返教會啦，讓我哋都一齊去成為教會，就係咁。